喂，大家好，今日呢，冇錯啦，我就係路聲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公佈下我500訂閱嘅 Q&A 啦。好啊，Go Go，Let's Go！我睇下第一條問題係咩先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下第一條問題係咩嚟嘅先。好，第一個我投稿嘅係平凡貓貓提供嘅就係問我八神你靚仔嗎？八神，我梗係靚仔啦。我係呢個全世界最靚仔嗰個啊，冇人靚仔得過我噶。好啦，睇下第二條問題係咩啦？嚟自 Payrow 嘅 Payrow，佢問我你幾多歲啊？八神，咁我八神呢係17歲嘅啫，2008出世，係咁咯。好啦，第三條問題就係綜合巨人提供嘅話，好啦，佢講咗啲咩啊？就係幾時開聲？我而家開緊聲啊，大佬！我拍得 Q&A 梗係要開聲噶啦。好啦，仲有問我有冇諗過唱歌？唱歌依方面遲啲再考慮啦。不過唱歌依個都簡單啦，有機會再唱俾大家聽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第四條問題就係呢個有感說語提供俾我嘅，佢話為什麼找到我的？因為揾到你嘅原因都係 YouTube 嗰度嗰啲廢片啫，見到你啲廢片要撳入去睇下咯，因為你嘅收視率同埋訂閱數都唔係好多啊嘛，咁我咪撳入去睇下你個 channel YouTube account 係點咯，點樣運作。好啦，同埋為什麼叫做八神風暴？八神風暴呢個名係嚟自於一個 VTuber 叫做八上吹雪嘅。咁八上吹雪嗰個日文名就叫做白神吹雪。咁我就拎咗佢前面嗰個白神嗰個英文前半橛，就翻譯咗做 Google Translate，就變咗做八神。然之後我風暴後面嗰兩個就係 Tempest，所以我兩個夾埋起嚟嘅時候就變咗做八神風暴啦。我呢個 YouTube account 個名就叫八神風暴啦，個名就係咁樣嚟嘅。好啦，同埋第三個問題就係我能夠醒天使 V4嗎？你天使 V4自己搞啦，我得閒嘅話可以再幫你嘅。好啦，睇下第五條問題係邊個啊？第五條問題係嚟自於個阿貓的宇宙。好啦，睇下佢問咩啦？為什麼你的嗰條影片有9.6萬觀看嘅 YouTube shot 可以增加咗575訂閱？呢個我都唔知喎，呢個垃圾 YouTube shot 嘅制度，嗰個我都唔知道佢點樣運作嘅。嗰陣時我見到，哇，飆得咁快，我諗住慢慢嚟噶嘛，真係，唉，好頭痕啊！而家搞到唔緊要啦，啲訂閱係我嘅。好啦，第二條問題，你怎麼知道我的？我揾到你嘅原因都係喺 YouTube 嗰度見到你啲影片，因為撳入去睇下咯。然之後你嘅訂閱唔係算好高，咁咪留個言同你一齊交流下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第六條問題就係問我八神你有冇女朋友啊？八神我冇女朋友啊，只係一個單身狗啊，so sad。好啦，第七條問題就係為什麼你認識到路人？哦，認識到路人呢個好簡單嘅啫。我認識到路人係因為路人係香港人啊嘛，路人係香港人，咁啱我又係香港人。咁有一日我喺 Discord 嗰個 VC 見到佢，咁咪同佢 say 個 hello，就係咁樣就同佢傾得埋，咁咪做咗 friend 咯。人緣關係係咁噶啦，我靚仔冇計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第八條問題就係葉 K 提供嘅。Oh my god，葉 K 好兄弟啊，葉 K。好啦，睇下你問咩啦？為什麼你嗰條影片增加咗200訂閱？呢個我頭先都講咗，我都唔知啊。但係我唔係增加咗200訂閱咯，係增加咗500幾訂閱啦。好啦，第二條問題就係有冇打算和其他人合作？同其他人合作
睇下遲啲咯。你知道我噶啦，普通話唔得，你見我而家 Q&A 都喺度講緊粵語廣東話，我相信冇人聽得明噶。你哋睇字幕啦，好唔好啊？哈哈。好啊，第3條問題就係我靚仔嗎？唉，葉 K 你好靚仔啊，靚仔過我啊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下條問題，阿神你會不會拍其他影片？拍其他影片嘅話，我都可以考慮下嘅，可能拍下其他 game 啊，其他題材嘅影片，遲啲再介紹咯。第10條問題啦，就係問我中途有沒有想過放棄？呢個放棄呢個就一般啦，我拍嗰啲片都係無聊先拍噶嘛，冇啊嗰啲你見我都係好耐先出一條影片，都係有嘢有拍，係咁咯。第2條問題就係最開始為什麼才做實況主？做實況主嘅原因係因為路人啊嘛，路人啟發咗我，所以我咪抄佢咁樣咯，然之後咪開始拍片咁樣咯，就係咁。然之後我咪佢俾咗一啲提供嘅意見我，咁我咪想跟佢學拍下片咯。好啊，第3條問題就係未來有什麼規劃？呢個冇咩規劃啦，喺 YouTube 界呢度我都冇諗過啲咩㗎，同埋其他遊戲我頭先都講咗，我會玩下其他遊戲，拍下其他影片嘅都好啦。第11條問題就係你喜歡什麼果實？我中意沙沙果實咯，沙沙果實性能捉住人幾好啊嘛，嗰陣時我用沙果都吊打路人啦，係咪？哈哈。但係其他果實我都中意嘅，容易啲接嘅 combo， 容易玩嘅水果我都中意，例如響雷咯，響雷性能高啊嘛，範圍又大又容易控住人。好啦，第2條問題就係你而家中幾？我而家17歲，就係中6咯，即係你哋台灣所講嘅高3啊。第3條問題就係為什麼喜歡玩 BF？ 冇㗎，玩 Brawl 係因為無聊啊，冇 Roblox 冇咩 game 好玩啊嘛，咁咪喺入面係咁打 PVP 咯，有陣時又俾人打死又唔耐煩啦。好啦，再睇下下一條 Q&A 問題係咩啦？下次幾多訂閱會再搞呢個 Q&A？ 下次幾多訂閱就會搞呢個 Q&A 啊？唔知㗎，可能5000訂閱咯，5000訂閱再搞咯，好唔好啊？我唔想再搞啦，有啲恐怖啊，同埋啲問題都唔係好多啊嘛。好啦，再睇下下一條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能不能客串？你中意啦，我冇所謂嘅，係咁咯。再睇下下一條問題啦，都係有感說語啊。睇下你講咗啲咩？你好煩啊，有感說語，你呢啲咁嘅問題自己解決啦，唔好搵我啊。我哋再睇下下一個問題啦，重複問題，重複嘅留言。玩了9麼以來，玩乜嘢咁耐以嚟對我印象咁深刻？冇㗎，就係唔知點答喎呢個，隨機應變咯，都係咁啦。我哋呢個 Q&A 都好少問題㗎咋，好啦，我哋呢度就完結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咁啦。去到最尾總結，想同大家講翻，原本呢個 Q&A 係諗住1月1號發放出嚟嘅，但係我部電腦有啲故障，所以又要重新拍過呢個 Q&A，要大家耐心等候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仲有最後我500訂閱嗰度話會抽獎，有10個幸運兒嘅，抽出10個永久切果實，即係嗰個斬果實。好啦，想抽獎名額嘅話有10個，想要嘅話就喺我嘅 DC 群組嗰度講翻你嘅名、Roblox 名，仲有Discord ID 俾我啦。好啦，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我係八神風暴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最後我專登湊夠10分鐘嘅就係祝大家2026年快樂。